果小區 ，Let's go！ 食完白果就翻嚟食貨噶咯，我哋真係吃播一波啦！講真，坐成晚有啲肚餓啊！真係講真，冇錯冇錯。呢度最開心係咩？包飲包食，包飲包食啦，包食啊一定唔會餓親你先啦，先真係喎，放心，冇問題。唔係淨係食白果嘅呢個。係，仲有咩食？仲有嘢食，燒有嘢食，有嘢食。係啊，大家唔使擔心，好多人去 DM 去擔心我嘅心理狀況。以為你想喊啊！想，沒有，攞份快。放心啊，係個位得獎者開心，已經深入安慰咗佢一波啦。係。深入我為咗。頭先偷偷地入咗後台喊。喊喺後台，喊到撲街。你收爹！你兩個中間突然間唔見咗人，我坐足全程。師兄啊，大姑㗎，我哋一齊做，好開心，我哋做。不過我覺得你係可以怪晒我哋㗎呢個位。點解啊？因為你自從你識咗我哋之後咧，一定會俾人封殺㗎，我同你講。唔係啊，我冇帶黑氣石手帶啊，啱啲啊。關事啊！泰迪，你入唔到三強，我哋 JFT 負全責。咁你點啊？點啊？你點補償？你撐任性，好。放題唔夠再叫。得。唔夠再唔係講真，好撚肚喎，就 yes，好撚肚喎。 yes，講真，成個手通你食晒佢。喂，講真㗎。估㗎。咁啊，但係開心嘅，即係見識下又去下新場館咁咯 ，OK 嘅，開心嘅。嚟有度好嘅，我同米師傅係。冇特別化妝 set 頭。係佢哋，我就係話佢哋根本嗰個裝扮啊，第一咧係咪抄 MC 蘇？參考過啦，參考啫 reference 致敬。第二就即刻同我退咗，哇冇化妝冇整頭，直接咁樣，係一個方便啊，主打一個。嘥錢。嘥錢。你就咁啲衫都係要錢㗎，你扮乜嘢？唔使。哦，即係裝頭唔使錢。冇錯啊，有 feel。唔係，我覺得最有心思就係安排我哋三個一齊出場，我覺得 OK。所以睇得出咧，你已經係歸類咗係我哋。我一見到個表就知，你已經被歸邊，我已經係歸邊。一齊出嚟嗰下已經閪咗一半。係啦，所以我就話，講真，反正都已經係咁啦，不如 take it in。If you can't beat them, join them。所以今日喺度食餐飯先，冇講咁多。唔係講真啦，我哋因為受到啱啱個頒獎典禮參考咧。係。我哋決定，我哋係咪要搞個頒獎典禮啊？我哋都搞個頒獎典禮。講真，係我哋講到明啲獎有內 X 獎，你一定攞內定金獎，同埋一個真金獎係咪？你係內定金獎，跟住真金獎牙粉可以，真金獎同埋內定金獎可以。講真，good 㗎。唔係我哋開宗明義話到明俾人知內定啊嘛。我哋講到明啊，係可以。唔使咩睇扮撚曬，好似喺度頭咁。喂，你咁搶咩？你好搶喎！你咁搶咩先啊？你冇。哎呀，好啲。冇。已經係內 X 金獎，可以留俾你，好冇？我懷疑我都係 keep 住做四弟係 good 嘅。keep 住即係呢個四弟呢個名同埋呢個位置係幾有利我嘅事業發展，所以係 OK 嘅。咪啱嘅，因為5個男新人5強啊，你應該都係第4，係咪？啱唔啱數？啱數。啱。唔知係嘛？持平翻先。係。我哋恭喜我哋大哥 Hersh 先。係。有獎啦！真係大哥。唔係真係少數識我哋嘅人而有獎嘅都真係少喎。唔係佢嗰個都難打㗎，難攞。所以恭喜 Hersh。真係冇俾我哋影響到啊！冇俾我哋係啊！咩啊？你知唔知佢同我有投佢喎？我有投佢喎。唔係，但係佢你知唔知佢分別係咩？佢嗰條仔之後都冇乜上嚟啊嘛。我成撚日上嚟喎。我覺得個分別就係呢度。其實係嘅，都係。都領個嘢食條菜先啦。因為佢嗰條仔之後好似意識到少少唔係好對路。唔對路。開始遠離啦。唔撚對路。意識到哇仆街好似閪閪地喎，誒仲冇筷子嘅，好似冇啦。我已經撲撚咗啦。懷疑要哎呀，係啊，就係咁樣，咁都開心嘅。我話粉係有多謝 JFT respect 嘅。喂，呢個緊要喎，因為佢本身諗住走數嘅。唔係啊，其實係而家要講同粉講聲小心啦，開始小心啊！講完之後就。但係我好想咁牙粉嗰段錄音咧，佢講得太快，我聽唔到啊！唔係，我明㗎，我聽唔到啊！唔係佢同我心態一樣啊！係，費事太大聲，費事太大聲，嗱嗱聲，即係我用細聲，佢用快。我明㗎，牙粉。
good 㗎。唔係，因為其實頭先嗰個位咧，如果唔係錄音啦，其實我都唔係咁想佢喺台上面夾硬去多謝，我覺得好辛苦嘅其實。真係，我明嘅，我明嘅。佢應該唔講啦。係一定唔講嘅，一定唔講。我覺得佢會講嘅，我覺得佢會講。我信係辛苦啊！嗰個人哋主場真係好辛苦。你而家明我感受啦咩？你明我自己嘅壓力嘅咩？903再中立啲嘅，我只能夠咁講。係啦，係咪先？903中立啲嘅。個粉絲係冇變過噶嘛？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㗎，冇問題㗎。 Anyway。good 㗎，我諗其實第一日上呢個增值你點睇？咁我哋點啊？基本上嗱，一陣間嗱食完嘢先，因為我哋啱啱喺嗰邊翻嚟咧，都好撚肚喎，真係。咁啊，如無意外應該食到開波啊！哦，介紹下人先哦。誒係喎，你今日大嗰個經理人喎。Yes，我個唱歌老師兼女朋友 Louis Wing， 咁佢表示有啲怕醜，所以佢匿喺後邊。今日陪咗我去超級，咁啊。俾啲掌聲先。係啊，人哋係驚你失落咗啲獎項，所以唔開心。你使唔使真情否白一波而家？否白下先，否白下先。四數，大家俾啲掌聲，四數先。四數。好。四數。專登去跑過嚟，同埋飲杯啊，同大家飲啤酒㗎。係你收爹啦，你哋飲茶。飲杯。真係。香啊！四數登場，你睇幾多人好關心你個精神狀態。其實真係唔使擔心。首先我都預咗食白果。OK。係咯，所以 OK 嘅。OK。最緊要都係我自己喺 live 度講嗰幾鑊㗎，真情表白就係，成件事有頒獎禮令我知道好多觀眾係有聽我嘅歌同埋支持我啊，我覺得已經 good 咗啦。即係已經。好 confirm 㗎，咁我先夠膽去開 show 啊嘛，我先夠膽去做多啲嘢啊嘛，緊要過得獎嘅，所以而家喂唔係啊，仲有一壇咧，我有少少耿耿於懷啊。點樣？咩啊？因為咧，我知道咧，我哋今晚咧係唔會有獎攞㗎其實，所以咧我哋個造型咧係別有一番心機㗎。係。我哋本身上去咧係諗住 aim 呢一個咧最佳服飾獎嘅，係鐵頭第一個獎項。我有投俾你啊！我有投俾你。幾多顏色我哋都唔撚知邊度投。我有呢個就。我哋都冇撚投。同埋最緊要係咩？嗰個投票係可以自己係咁投，係咁投，係咁投。本身我諗住係要投俾自己，仆街！一開波就俾人滴咗出去啦。揾唔到嗰塊板，如果有我一定係咁自己。我一定係咁貼。我有貼咗2張貼紙俾你㗎，我靜靜喺度。喂，佢叫我喂快啲啊 Teddy 出去啦！我靜嗱聲一貼。我真係哭撚咗。唔係我今日焗住個頭，焗咗成晚，頭衝生咗幾粒啦而家。講真係熱，你嗰頂帽真係熱撚到。真係只能夠俾 JFYT 呢個獎，其他獎都算啦。真係喎。呢個獎都失落埋。真係喎。呢個獎失落好似痛喎。係真唔開心呢個。痛啲啊！真係唔開心。真係係啦，因為我成晚笠住佢就係驚個 cam 唔知幾時影過嚟。嗰陣時我話冇撚戴住頂帽咧，到時候柒㗎啦嘛。所以你就堅持。我成晚戴撚住。出場一次。撲街！台下1秒。1秒。加埋少於10秒。跟住我都係個 camman 都係我啲手足嚟㗎啦，已經。佢有一下咧，佢好撚狂。佢成支 cam 對住我哋成扎人喺度準備擺晒 pose，即係去完廣告翻嚟第一 shot 就係接我哋㗎啦。係啊 camman 做晒㗎啦，導演唔做。個導演唔要我哋。我懷疑收晒 order 唔得。即係1一個鏡頭唔可以出到，俾半個好啦。但係佢哋千算萬算，算唔到我哋出場，我哋自己走咗第一排。喂，呢個咪先，係咗第一排。你千算萬算點都唔撚聽啊嘛！我哋出場，我哋自己行去第一排。唔係講真，我哋屌你老母！我哋做呢一飯咧，最緊要係咩啊？識自己揾食，自己揾食好緊要啊！知唔知啊？唔係，我記得，因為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啦，我哋一齊出㗎嘛。係。咁我哋出完就係兜個圈翻去再上台咁樣。係咪撚聽咯？其實件事唔係冇夾硬㗎，有人帶我哋都啱嘅。係啊，都啱嘅。係啊，我哋而家係手足暗地裏幫手做。係啊，呢邊啊。係啊，我以為我哋前面仲有人啊。講多兩多，後邊已經滿晒人，我哋第一排，我哋第一排，其實隔離嗰邊有邊個？林嘉謙啊嘛，嗰啲咁嘅屌你！我哋3條友喺前面，我哋根本唔係第一排，值得嘅，我都唔知去邊，係咪先？我哋唔好意思，我哋唔會第一排去邊先。我有少少，你係爭嗰份自信，我有啲自卑。我哋頭先同你聽有一場係日本人唱歌，係。佢嗰個自信係，佢成個 session 係正到癲啊！真係，成個 session 係又炸到個台，又有自信，真係，哇！你就係爭嗰份自信，你就係咯。唔係我本身諗住會唔會即係可能企2秒都算啦，
但係佢仲頒埋獎俾盧先生。 Yes， 之後仲要繼續企足有冇5分鐘啊嗰度？有好長，有 feel，好長時間，頭第一排。佢話：誒欣興喎，欣興喎，俾人聽搞乜撚嘢？威太多，最佳造型獎金做俾你。有 feel。講真，你都係白果小隊，你應該嚟。你根本就要嚟啦！邀請佢，屌等嚟，你咪又係我哋一份子，你戇鳩過嚟。咪咯，你走去邊啫？你應該過嚟。你有自己，屌！唔食嘢都過嚟俾錢。真㗎喎，係啊，我真係哭緊咗啊！唔緊要啊，我哋一家親，可以，一家親。白果 I P，就係咁啦。但係講真，因為咧，我之前咧又喺直播嗰度咧係貼過唔同獎嘅嗰啲安排，啱咗90%， OK，你做咗啲咩？啱咗99%。係，你做咗咩啊？首先即係嗰啲男女新人啊，嗰啲男歌手咧，我淨係錯咗男歌手。你本身諗住係，我本身諗住係，我本身諗住係我老 best。你老 best。 Yes，結果又登走咗，冇咗，淨係炒呢個啫，好似。你都大鑊喎，你冇俾啲 fans 知喎，又中好似喎，係炒呢個，又中喎其他好似中晒，認真。可以啊，就咁啦。講真幾好食，同姜老師合照唔到，但係我哋喺台下面有眼神嘅對望，好似有0.5秒對望嘅，即係上台之前，佢坐前面嘅，我係坐後面嗰度。哦係，咁然之後咧，佢係唔知即係佢有表演緊啦。咁然之後佢望去嗰邊，係咁我望住前面，我望住佢。係咁你就當係咁啦。嗱，我係姜老，係啊，咁我望住，即係我冇睇表演嗰度，我就望住姜老師。咁佢又望過嚟，之後佢咁佢點啊？係咪避一避你眼神，避一避你眼神咯？佢就你嗰個心諗你望乜嘢啊？你望乜嘢啊？嗰個怨恨喺度。我都哭撚咗。本身我今日有個任務咧，就係諗住可以同姜老師咧嚟個世紀大和解。基本上埋都埋唔到佢身。最大機會咧係臨完場咪走嘅。咁啲歌手開始走啦，開始走啦。哦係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俾到有其他歌手嘅提點就話：喂，唔好走埋，因為如果咧因為臨尾咧，你嗰啲 fans 都會影相噶嘛。你攝咗入鏡咧，你又撲街。你永不超生啊！係啊。咁你冇所謂啦，你都永不超生到㗎，你都。冇錯。你驚咩啫？你都已經。我衝上去，佢撳住我。因為我哋本身做咗成晚，諗住第一時間即刻離場走㗎啦嘛。唔怪之你兩個急急腳，即刻。跟住一諗住走嘅時候，俾人撳住。行咗先。俾因為人哋影緊相，一路行一路影嘅。如果呢個位攝出去咧，你撲硬街。咁你所我哭撚，即係嗰個嘢係最黃金機會。咁之後去到後台，大家已經係隔好去唔到啦。就係啊！我哋都急佢翻咗嚟咯。我哋應該係首批離開。我哋應該係，我哋好快，為咗大家，真係即刻飛翻嚟。冇錯，真係。我自己就覺得成晚最好睇咧，即係令到我有少少身體擺動嘅位置咧，就係陳慧琳。我都係陳慧琳，我即刻起咗身。算係最幾撚勁，嗰刻真係最正。其實真係最 firm。Kelly 仲要，哇！佢真係勁後生喎個樣。講真，佢行翻落嚟見到30，你講30我信咯。但係睇翻已經50，係黐撚線喎。係可以 keep 到咁樣。仲要好聽又跳得。係啊，冇錯，犀利。係犀利 ，Kelly 係要俾翻 credit 佢。米師傅而家係有啲狀態嘅，因為佢係甩咗一隻 con 嘅。我全晚咧，我圍咧，我全晚喺超級嗰度咧，我係係啊淨係帶住一隻 con 啫，我成晚睇嘢都係蒙下。爺爺，你講多次，聽日出嘅新歌。聽日 Kelly 出新歌，得了不得了，得了不得了係不了不得了。好似係半丁大哥幫手填詞喎。半丁大哥，冇錯。啊！聽日晏晝1點鐘。我想講半丁大哥頭先喺超級現場都幾撚鳩搞。哇！佢呢條友其實都癲癲地佢嘅，佢 on fire 啊！唔係，但係冇可能，因為佢喺度搞事咧，我哋冇理由唔撐嘅。好撚癲！佢帶頭搞笑，我哋一定跟。嗰陣時咩班男新人嘅擺明金文銅啊嘛，佢係咁大叫聽啲咩？金文銅我哋都嗌 Teddy Fan，係全場靜撚晒嘅。係啊，靜撚晒。我哋都嗌 Teddy Fan。我特登有望一望隔離牙粉嗰個神情啊，佢係後偷笑㗎。佢笑撚咗心諗你個嘈閪，仲喺度嗌，屌你一早錄撚晒音啦！咩事啊？我都係攞銀獎咋。喂，講真，銀獎已經係最頂㗎。真係嘅，佢算犀利啦，喺嗰度攞銀獎。你已經係最頂㗎啦，牙粉，你係有料㗎，我只能夠講。真我笑撚咗。運動派嗰班粉腸，佢兩個粉腸，一丁本身唔係坐我哋嗰邊㗎。佢話太悶。係佢喺幕後人嗰邊專登走過嚟揾我哋，喺我哋隔離一估誒，就叫你一齊大嗌，笑撚死我。Daddy 點睇 Tiger 首吉他咪？封路講句咧，佢係 OK 嘅。
佢係有真係練嘢，我有睇佢彈吉他。邊個啊？幾好。Tiger。Tiger。佢跟天行學，咁佢係真係 OK 嘅。呢個我可以公道翻先。講真，如果泰迪人攞金，我都會哭撚咗嘅。你收皮啦！仆街啊！你收咩啦？我會哭撚咗。係咪啊？點認真。點哭啊？我會有咩 trigger 到你哭啊？太感動。太感動。但係冇啦。但係好可惜。點吹新人只會做一次。好可惜。你冇啦。你繼續吹咯。我哋新組合都冇啦。唔係啊！屌我哋而家搞對新嘅組合，我哋3個咪得咯。你哋教咩？GFYT 應該就收皮啦，收皮㗎啦。你要搞呢度米床太又一個啊 Yes， 我哋搞一個新嘅嗱，每年都改，我哋每年都改個名，淨係每年都 aim 呢個新。係咩？我哋咁多條友，我哋有唔同嘅組合排列。係咯。我哋可以唔。然之後 YT 就同阿易瑞同梁少又參加。combination 好多㗎嘛。係嗰度又參加，好多有3個。冇錯，每年收咗皮咧，就出年再執咯。係啊，好。係咪啊？都幾好。真係有 feel 㗎。但係因為我見到人係咁問咧，我唔知其他啦。JFYT 係冇錄音嘅。我都冇㗎，其實。係啊。冇啊。係冇嘅。咩人咪就係有機會有獎拎嗰啲先有得錄咩？唔知。好似係嘛？係應該係，我估係真係5強，唔係喎，你都係5強嘅喎，我哋都係5強。跟住再問你。唔知。我初來以為係5強嗰啲全部錄晒，跟住有先播。冇㗎，我哋係冇錄音。我係會暫別呢個鹹哥嘅身份一段時間先。我反而想知道經理人點睇你旗下藝人嗰啲歌被慘改成係咯，可唔可以分享少少？我係有睇㗎嗰日。少少好笑，佢覺得。嚇！唔係嗰日，唔係我同佢一齊喺度喺梳化度睇緊你開 live，之後咪打上嚟，之後就唔係改嗰陣時，佢係咪都喺你隔離？佢喺隔離啫嘛，佢喺隔離啫嘛。咁一齊㗎 ，enjoy 咁得啦，師兄。即刻衝入房，即刻同你認真砌㗎。認真砌一齊諗係啊。內 X 料啊！我內 X 料，內 X 料。係等緊鑽石山嘅。係啊，中出鑽石山難。中出鑽石山棘㗎。唔係啊，難中。唔係啊，係因為佢哋要中出湯令山。中出湯令山就再，呢個真係難搞，就再棘少少啦。呢個好難棘㗎呢個。中出湯令山就再棘少少啦。呢個好難棘啊！因為我已經呢個如果寫到成首出嚟都有趣喎。呢個似係講我。唔係啊，再將呢首歌俾湯令山本人唱。我諗佢應該採購喎，懷疑會炒撚咗之後應該。唱兩句啦，唱兩句啦，唱明2句都可以啊，兩句都得㗎，屌！唔係，我懷疑佢會肯，我懷疑佢會肯。其實今日好撚玩得喎，你知。好玩呢個啦。你唔好睇佢華納，佢好撚好玩其實屌。good 㗎。冇啊，唔係我想要出晒啲歌，仲要睇下有冇人嚟睇先。最緊要就係呢度。有㗎。唔係啊，次次都話有，我成日都講，萬人響應，係令人到場。你有呢個覺悟係 OK 嘅，永遠，所以我唔會，我千祈唔好太掂啦，一嘢慢慢定手先啊！屌，定手先啦，50人到場。你同佢哋玩呢個遊戲咧，其實都係一場賭博嚟嘅。係啊，所以都啱㗎。係。You never know。但係我都知已經好多人撐嘅，咁啊再講啦，出歌做咗啲歌先咯。做咗啲歌先咯。今日為每人有張 pass 嘅，如果你寫全名咯，頂住，你有全名㗎？你我寫 artist 錄啫喎，我連名都冇，我寫 artist 啊，乜撚嘢啊？真係我真係寫 artist 啊，咁不尊重？唔係應該意外嚟嘅啫，意外？唔係，全名出晒嚟喎。下頂全。邊個知邊個下頂全？係咪有括弧米？有，你都係㗎。係啊，好啦，戇鳩啊！屌張嘢我知，超級好多手足㗎，應該識嘅你啲。即係我哋就應該，如果我哋再有出歌咧，應該都唔會再派台㗎啦。咪就咁出咯，係啊，就咁出咯，跟住就最緊要有人聽咁就。可能我哋唔派，跟住你派就應該有得搞。唔係同你呢個，唔係睇你哋想唔想派嘅就主要係，因為我都係貨你哋同埋貨你哋咁樣，所以都唔係特別。我要首歌好撚紅咁樣樣。我今日唯一唱嘅歌邊首？就係娜娜。我今日會唱嘅唯一會唱。唔好，就係娜娜。唔好啊！你話唔透就唔透。小龍哥好撚癲啊！另類 support 咯，只能夠講係。小龍哥真係 support。我想講咧，小龍哥係知撚晒我關事嘅所有歌嘅。即係你都癲佬嚟㗎，好撚癲，因為癲佬嚟㗎。我嗰日佢開 live 同我話俾人點歌啦，佢點咗一啲係我
零人知道係我寫嘅歌，零人知道勁撚耐之前賣過嘅歌，係係起咗你底喎，似係。佢起撚咗我，但係好撚勁。哇！竟然有點呢隻嘢，知呢隻歌我只能夠講你出街小心啲。 O.K. 小龍哥有鋪跟蹤人嘅。係咩？你哋有冇聽過搭叮叮㗎？冇喎。你哋唔知咩叫搭叮叮啊？即係零我睇下揾唔揾到先。零式又係你嘅嘢嚟喎。好撚勁喎！呢首係我乜鳩啊？第一次人生第一次喺麥花臣唱歌。好 indie 喎。打飛機歌嚟喎，真係。係搭叮叮啊！唔少。打叮叮啦。 What the fuck？